今日整芒果雪糕啊！點解整芒果雪糕呢？因為我有個朋友呢，教我一個簡單嘅方法，我又唔係好信嘅，不過我即管跟佢試下。材料好簡單，芒果同埋花奶啊。咁芒果我買咗兩個好大個嗰啲啊。咁首先呢，第一樣嘢呢就起咗肉先。咁呢度起唔起呢？唔起啦，一陣間過嚟就咁食。呢啲就咁樣啦，起咗一粒粒去。如果隻芒果甜呢就好啲，咁個雪糕就甜啦。如果芒果酸嘅呢就都唔知點算啊！落啲砂糖落去都得嘅。不過我朋友冇話，佢話唔使落糖噶喎。整咗出嚟似唔似雪糕我都唔知，我第一次咁整。有牛奶，有生果咁樣，都算啩。唔得咪當食生果啦。好啦，咁啊搞掂啦。跟住做咩呢？擠落冰箱雪硬佢，擠落冰箱啊，雪硬佢。好，都雪咗成日啦，雪耐咗嘅。咁呢而家呢硬掘嚿冰咁樣嘅，咁啊凍得滯嘅，好難搞啊。咁啊要等佢軟翻少少。而家呢就軟身咗啲啦，起碼嚼得起啊。咁你話昂唔昂貴？我覺得就都幾昂貴嘅。呢度用咗40蚊芒果，不過你話當生果咁食又差唔多啦嚇。好，整住咁多先。咁因為呢個呢就唔係呂宋芒，呢個就嗰啲水仙芒就冇咁甜嘅，我就會落少少糖。咁啊，大家唔中意可以唔落嘅。咁花奶呢就落幾多呢？唔係落話1杯半杯，落少少，即係兩湯羹到嘅啫。唔夠先至再落。咁有花奶呢就滑滑地啊，咁啊得噶啦。我都未試過啊。咦？點解搞唔喐嘅？可能呢個攪拌唔啱呢個。嗰個呢，頭先嗰個呢，可能真係過嚟，淨係可以過嚟攪下湯。好。呢個好多。搞掂。其實我覺得呢就有啲似啲果蓉咁樣，又唔係喎，哇！真係好軟熟咁喎。大家感唔感覺到好軟熟噶嘛？試下先。OK 喎，真係好似雪糕咁樣，唔錯喎。